Hello Kit，Hello, Doctor Hey。喂，Hello，今日有一個查詢咧，咁就係嚟自家長嘅，OK，嗯咁呢個家長咧就佢有少少煩惱啊，因為佢個年青人啊，佢個 teenager 咧，咁就嗯好似沉迷咗打機嘅佢，好似話一放學就會成日對住部電腦啊，跟住出街又要成日攞住手機啊，係咁喺度唔知做緊啲乜嘢咁樣，又唔同佢哋溝通等等啊咁樣。嗯咁就想問下我哋意見有啲乜嘢方法可以幫助到，即係可能個年青人啦，甚至乎係成個 family 咁樣嘅。明白，係嗯其實咧而家咧，我哋好多嘢都需要電話幫手啦，電腦幫嗯手啦，係嘛？就算好細嘅小朋友，其實佢哋學校都已經有即係俾佢哋好多機會會用iPad 啊，係嘛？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 screen time，其實都喺佢哋嘅生活當中啦。咁其實咧，都可以 share 少少 data 啦。其實咧，你知唔知其實而家咧？我哋每一個人啊，嚇，即係如果有一個手機或者電腦嘅話咧，其實平均我哋即係一個人咧，每日啊，其實咧係用緊 average 係6至7個鐘頭嘅。哇，咁其實咁好多喎。係啊，唔知大家有冇即嗯，係統計過，或者睇下自己個電話裏面嚇，即係有啲 data 睇下自己其實係係，即係用咗幾多個小時啦。咁其實即係啲 research 都話俾我知，哇！即係其實6至7個鐘其實都係一個好嗯長嘅，可能我哋唔係 aware 嘅嚇一個係，嘅時間用咗喺電話啊、電腦呢啲咁嘅電子產品上面。咁所以即係係嘅，呢個家長問我哋個問題咧，我相信都係好多爸爸媽媽即係嘅煩惱嚟嘅咁樣。咁嗱呢一個狀況咧，其實咧有啲 sign 咧，我哋可以去留意嘅，包括嗯咧就係誒佢會唔會第一啦，即係已經咧係唔係好想去同人接觸啊？我覺得呢嗯一個咧係其中一個咧 indicator 嚟嘅，即係可能你成日同佢想傾偈啊，嚇，或者佢啲朋友約佢出去啊，嚇，或者啲兄弟姊妹想同佢即係嗌佢出去玩啊，呢咁樣，咁佢都唔係好，即係唔係好有興趣嘅咁樣，都咁呢個。拒絕嘅，係咪？嗯係啦，呢個第一樣啦，咁樣，咁其次嘅就可能係佢瞓覺開始瞓得差啦，嚇，點解咧？第一樣嘢就當然即係可能佢玩得多，即係呢啲電子產品咧，其實都影響佢即係瞓覺嘅 quality 嘅。咁亦都咧，唔知會唔會嚇親呢一個家長咧？就係咧，我而家即係見緊一啲嘅即係類似嘅青少年啊。咁點解佢嚟見我咧？因為咧家長話佢啊，即係會 set 鬧鐘啊，係嗯，凌晨啊某一個時間咧，咁佢會起身係。開機就要打嗰個機啦，咁樣。咁因為咧，原來咧係要嗰個鐘，即係嗰個時間嚇，先至可以搶到嚇佢想要嘅，即係個遊戲裡面嘅嚇某一個 gear 啦，咁樣係，我明白呢個，因為我都有咁做嘅，有時係咪係某啊？啲遊戲我都會嘅，係啊。嗯係啊，咁所以即係哇，家長知道咗之後就會覺得哇，點解可以即係咁樣㗎？咁樣即係特登喎，係瞓瞓下覺嚇，特登要起身做呢係，啲嘢嚇，咁所以個瞓覺啦嚇，嗰個quality 啦，你會即係呢個其中都係一個 sign 嚟嘅。咁另外就係即係開始即係小朋友啦，讀書嘅成績，你會見到一個明顯嘅下降。啊，嗯咁呢個都會係其中一個我哋即係要注意嘅一個範疇啦，咁樣。咁嗯另外啦，呢一個咧其實都係有啲 research 都話緊俾我哋知道咧，如果打機開始係變成一個我哋叫做成癮嘅問題咧，其實都會咧係會同一個講大話。講大哦，話嘅，即係呢一個嘅行為咧，係成一個掛鈎嘅咁樣。咁如果你嗯會發現咧，小朋友開始即係因為打機即係相關嘅要做呢一樣嘢啦玩 iPad 啊，即係攞你嘅手機啊，攞佢 iPad 啦，咁而衍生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大話嘅話咧，咁呢一個其實都係
即係其中一個 sign 啦，我哋叫做開始要注意，即係其實佢係純粹中意啊，定係開始已經慢慢變成我哋開始擔心啊，變成一個成癮嘅行為。咁即係聽落去，其實打機都係可以影響到幾個範疇嘅嘢啦。第一個就可能係佢社交方面啦，唔係好想同人哋接觸啦。第二樣嘢可能就係佢亦都會有啲講大話嘅情況啦，即係行為方面啦，甚至乎影響埋學業方面呢幾個因素嘅話，就開始要擔心啲啦。係咪？冇錯啊，因為其實唔係淨係嗯，咁簡單話佢可唔可以即係放得低嚇，即係可能你啲家長就話啊，我嗌佢放低個電話，放唔放得低，嗯，唔係就係咁簡單，都要頭先即係我哋講嗰幾個範疇都要注意啦。咁有冇啲咩佢哋可以做到咧？其實父母方面，第一樣嘢咧，我一定係同家長講咧，就係要展開一個對話。嗯，展開一個溝通先嘅因為咧你話即係沒收手機啊，係嘛？收埋佢啲即係 iPad 啊，其實咧係，好多時候咧短期啦，即係可能都係阻止到嘅。咁但係我相信好多爸爸媽媽都認同我嚟緊會講嘅嘢，就係其實小朋友好聰明。佢一定係可以即係揾翻到出嚟啊！或者破咗你嗰啲密碼啊，係咪啊？即係係，一定做到嘅。咁所以咧，第一樣咧嘅建議就係咧，我哋首先要明白咧，其實即係你嘅小朋友點解咁中意去玩某一類型嘅即係遊戲咁先算啦。原來佢好中意去打機咁樣。我哋一定要了解下佢嗰個遊戲對於佢嚟講咧有啲乜嘢嘅意義喺裡面嘅。咁我舉啲例子啦假嗯，設咧就係佢打一個遊戲咧，其實咧裡面咧佢係有一個角色喺裡面嘅係，佢要去即係用呢個角色嗯，去達到有一啲嘅目的嘅，可能可能佢要做一啲嘅成員可能咧一隊人咁樣咧去完成某一啲嘅 mission 咁樣嘅嗯哼，咁其實咧，我哋就要了解一下咧，佢中意呢個角色咧，其實帶俾佢嘅有啲乜嘢嘅吸引力咧？可能咧背後咧，唔知啲爸爸媽媽知唔知道啦？可能咧，佢哋真係要花好多嘅時間咧，去先至可以買到一啲嘅佢一啲嘅武器咁樣，令到自己睇落去咧好威風嘅嗯，令到咧其實佢嗰個可以咧領導人哋嗰個能力咧係會高啲嘅。甚至乎咧，其實喺個角色裏面咧，如果佢花嘅時間越長嘅話咧，佢哋可以咧換即係改頭換面嘅，佢哋可以咧設計自己嗰個膚色啦自己個樣係生成點樣啦，幾高啦，幾大隻啦，OK 嗯，咁其實咧呢啲咧正正都話緊俾我哋知道咧，呢個小朋友佢在意啲乜嘢？佢係在意緊佢自己嗰個外形啊，係嘛？定係佢在意緊咧？其實咧，佢好想有一個，即係好想做 leader，好想可以即係發號施令，人哋聽佢講。嗯，定係咧，其實佢好 enjoy 咧一 team 人一齊去完成一個即係頭先所講一個 mission 嗰種感覺係，咧，係嘛？嗯，呢啲咧好可能咧就係講緊佢喺現實生活上面咧缺少咗嘅一啲嘅元素。咁嗯，而喺打機嘅過程裡面咧，可能佢係即係攞到嘅。咁呢一個即係對話咧，其實就好重要。係，係，聽落去都好誒，我即刻諗起即係以前我喺香港嘅中學嗰度去見一啲學生啊，咁就好多時候佢哋成績都唔係話好優越啊，咁但係佢哋打機就超級勁嘅，OK，咁所以佢哋成日掛喺嘴邊啊，攞嚟威啊嘅嘢咧，都係佢抽到啲乜嘢嘅衫啊、咩裝備啊等等，咁所以咁樣聽你講嚟講。
其實係佢喺呢啲地方攞到佢嘅資訊咯。冇錯啊，咁所以即嗯，係唔係淨係話啊因為佢啲朋友都有打，所以佢係，就中意打，或者嗰個嗯，遊戲係即係好好玩，即係唔係咁簡單咯。咁所以即明，係第一步我都係鼓勵家長去了解下，係嗰個遊戲係大概係有啲乜嘢嘅內容先啦，而可以係，咧抱住一個好奇嘅心。嚇，抱住個好奇心。好奇嘅心去問下你嘅小朋友嚇，其實咦有啲乜嘢嚇咦點解會咁嘅？點解你會揀呢一個即係呢件衫嘅咁樣？點解你會揀佢呢個嗯，角色嘅咁樣嚇？咁係，咁樣咧，可能你會了解多少少點解佢會即係想花咁多嘅時間喺呢個遊戲上面。咁可能咧嗯，嗰個效果咧好過嚇你淨係話即係收咗佢嚇，收咗個係。電話咁樣。嗯，你都知道其實即係要我哋做呢行就知啦，係咪啊？即係要去展開呢啲對話，其實都需要好多耐性噶嘛。你都知道香港即係好大部分香港嘅家長其實耐性就唔係話好高嘅，係咪啊？咁尤其是去到一啲考試測驗嘅時候咧，真係未必有呢個耐性去同佢傾啊，了解佢更多。咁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即係暫時頂一頂住啊，幫一幫呢啲家長嘅咧？係都有嘅，咁其實嗯即係對話咧，當然都係要時間啦，係嗯嘛？亦都學你話齋，即係要有耐性啦，嚇。嗯，咁而喺一啲我所講嘅一啲頭先提到嘅一啲好 critical period 啦，係嘛？即係要係控制咧，咁其實考試啊，考試啊，係啊，嗯，呢啲咁嘅狀況咧，或者其實已經影響佢個健康啊，係嘛？係即係頭先所係講唔瞓覺啊，咁樣呢啲咁樣狀況咧，咁其實都係，係需要有一啲即係小技巧咁樣去幫助我哋嘅小朋友嚇、去控制住先咁樣嘅嚇。咁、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即係如果家長咧去做少少嘅 research 嘅話咧，都會咧唔難揾到咧，其實咧有好多嘅即係軟件咧係可以去下載啦。嚇，嗯，幫你咧去即係監控啦，或者控制 set 咗一個時限。嚇，去即係讓到小朋友咧喺就算佢有一個即係手機或者 iPad 喺手嘅時候咧，都係即係已經係一個控制喺個時間裡面嘅。可能佢淨係可以譬如話佢好想睇 YouTube 咁樣，咁已經可以框死咗去睇 YouTube 嘅時間，可能淨係得15分鐘咁樣嚇。咁如果佢話係即係有啲大啲嘅即係小朋友啦，咁可能咧佢係可以有。一啲 social media 嘅 app 嘅咁啊，咁亦都可以框咗哦。如果佢用 social media，咁淨係可以用即係幾耐咁樣。咁其實呢啲嘅即係軟件咧，我都建議家長咧去即係了解多啲啦嚇，試下先啦咁樣，都係咁可以幫助小朋友去即係規範咗佢哋嚇某一啲嘅即係玩手機一啲 screen time 嘅狀況。係，咁都係一個，我覺得會唔會係都係一個習慣去由細個去養成咧呢個習慣？因為我可以聯想到就係如果嗰個年輕人已經好沉迷喺嗰個遊戲上邊咧，突然之間我哋再加一啲軟件啊，去管制啊，去控制佢，可能佢會反抗啊，佢會仲更加可能嗰個關係會有更加大嘅影響。會唔會係即係呢個習慣係由細到大都要開始培養？係啊，其實如果而家睇緊我哋呢個即係 video 嘅家長，而你未俾即係你嘅小朋友任何嘅即係啊，電子產電子品。產品啦，係啊，係啦，咁我哋嘅建議咧就係咧，你一定係要即係同你嘅小朋友嚇，即係協嗯，商咗嚇，嗰個係一齊傾，係啦，嗯用嘅點樣用法啦嚇，嗯譬如啦，即係我都會教家長啦，就係當你要去真係要俾一啲嘅電子產品俾佢嗰陣時候咧，一定要有一啲嘅 family meeting 嘅，係好重要。有啲 agreement 要喺個 family meeting 裡面要傾清楚。譬如我經常都話咧，喺個屋企裡面咧，一定要有個 area 咧係誒
嗰個 area 咧，就係大家都唔可以即係玩電子產品嘅咁樣。哦，幾好啊呢個，嗯係啦，咁嗰個即係我哋叫做tech free zone 啦，啊，嗯咁喺嗰個 area 嗰度咧，咁可能嗰個 area 就係譬如食飯嘅嗰個 area 啦，係嘛？嗯大家即係一齊可能有睇電視啊，可能一齊 movie night 啊呢啊，咁我哋就唔會喺度即係自己喺度打機啊啲咁樣。咁呢啲 area 係有需要去定嘅。咁譬如話，即係我成日都話啦，睡房咧就應該係一個即係 tech free zone 嚟嘅。嚇，因為去瞓覺啦、之前啊，同埋起身咧嚇，呢啲時間咧，其實都係即係我哋都唔係一個最理想嚇，俾佢去用電子產品嘅時間咁樣。咁所以嗯傾好咗，即係喺個屋企範圍裡面咧，其實邊啲係即係邊啲 area 咧，其實係可以用電子產品，邊啲係唔可以用。咁除咗就係即係都確保啦，喺屋企裏面咧都會有 social 啦，係嘛？大家會有傾偈啊、食飯啊呢啲時間啦。另外咧，其實點解要咁樣設立咧？就係咧，都係可方便家長咧去 monitor 住其實個小朋友用個電子產品個情況係乜嘢嘅。嚇，即係如果嗯，你話你俾佢喺睡房裏面，即係去玩手機咁樣先算啦。咁你真係唔知道佢睇緊啲乜嘢嘅喎。嚇，咁係，即係如果你淨係同小朋友 agree 咗就啊，原來咧我哋即係淨係可以喺可能係喺個書台啊呢個範圍嗰度咧嚇有個閱讀空間嘅呢個範圍裏面咧，我哋先至會即係用手機嘅用電腦嘅咁樣，咁你就可以好方便咁樣嚇，每一次都睇住跟進到其實小朋友其實佢係睇緊啲乜嘢咁樣。嗯啊，咁呢，OK，啲嘅技巧都係即係家長要記低咯。咁另外一個好重要，我都想 share 嘅一個小技巧咧，就係你同俾個 iPad 俾個小朋友嘅時候咧，最好咧都係同佢傾好咗，譬如今日佢有30分鐘咁先算嘅。啊，30分鐘你可以即係睇 YouTube 咁樣啦，好多小朋友都好中意即係上網睇 YouTube 咁樣。咁我冇問題嘅，嗯你俾30分鐘佢睇 YouTube。咁但係咧，嗰30分鐘佢用 YouTube 其實係睇緊啲乜嘢咧？OK，呢個就係關鍵啦。好多時候咧，而嗯家嗰個即係我睇翻，即係嚟揾我啦，嗰啲小朋友嚇，佢哋點解會慢慢開始有一個即係我哋叫做 addiction 嘅狀況咧？其中一個就係佢哋有好多時候咧，一個 passive 嘅 consumption 啦，即係咧其實佢一路睇一路撳，佢唔一路睇一路睇一路睇，一路咧就係俾人去 feed 佢睇啲乜嘢，而唔係佢自己主動好 active 咁樣嗯，去揾緊一去玩啦，啲嘢，係，係啦，去俾自己睇。咁嗯所以呢個就好大嘅分別，你都係俾緊你嘅小朋友 screen time，OK？但係咧，其實你個小朋友睇到嘅嘢就好大分別。係嘛？係，咁所以咧，當你譬如今日啊，你俾佢30分鐘，其實你就要同佢傾好咗咧，呢30分鐘咧，其實係睇啲乜嘢嘅？可能個三十分嗯鐘咧，啊，淨係睇呢一個 cartoon 呢一個 episode 嘅，OK 嚇，或者係睇呢一個短片咁樣嘅嚇，咁係。一定要係咁樣同佢傾，咁佢就係一個 active 咁樣去吸收一啲你想俾佢睇到嘅嘢，咁呢個就會又再會理想少少咯。嗯，OK。雖然我仲有好多問題想問你啦，不過我覺得我繼續問落去咧，可能係傾幾個鐘，我哋都未完到啦。今日呢個 talk，OK，呢個少少嘅 YouTube short 啦。咁但係我相信，如果家長或者睇緊嘅你咧係有問題想問，或者有興趣了解更加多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去喺我哋呢度留言啦。咁同埋都可以喺我哋嘅網站咧預約我哋嘅服務啦。咁甚至乎咧，我覺得阿 Kira。我覺得可能第日你都可能開個 Zoom 網上嘅 seminar 去即係造福人群會比較好少少喎。可以啊。咁如果係即係大家對呢、一個打機啊，可能 screen time 啊呢啲小朋友好擔心佢哋會成人問題啦，咁樣咁都係可以留言俾我哋啦，咁樣咁係我哋啊，再商量下會唔會開一個即係家長嘅講座啦，咁樣咁我哋可以就再講多少少點樣去處理呢方面嘅成癮行為啦。係啊，咁就好啦，我都可以學到嘢啊，到時，OK，咁就今日都多謝你嘅時間啦嚇。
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我哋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你隨時都可以喺我哋網站嗰度咧去留言俾我哋，咁我哋一得閒咧就會覆你哋啦。OK，咁你記住你唔係自己一個嘅。